大家好，各位早晨，我係你哋嘅老師。咁今日咧，我介紹下自己先。我就叫 Angie 啦，我就從事美容行業咧都有20年嘅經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嚟教大家一啲美容嘅知識啦，特別係一個激光嘅一啲理論啦咁樣嘅。咁我陣間咧會將我20多年嘅經驗咧，會無私咁樣奉獻俾大家學生，去教大家學生一啲關於 Laser 嘅一啲基礎知識啦，等你哋有更多嘅根基去做好呢個美容。或者可能我哋在座有啲人啦，就未入呢個行業嘅，咁可能聽多啲嘅話，或者又會有其他得着咧咁樣，又會對呢一行有興趣咧咁樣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教一啲 Laser 嘅 theory 啦。咁我哋陣間咧，首先就會講關於一個 super long pulse 啦。咁我哋呢個 super long pulse 咧，最常見其實咧就會係用喺呢個 nail infection 啦。亦都可以係去除一啲顯眼嘅一啲 blood vessel 嘅。咁我哋會用呢個 super long pulse 啦，去幫客人去做一個 anti-inflammation 啦。同時我哋亦都可以用 Versa 去解決一啲 pH 嘅問題嘅。好啦，咁頭先講咗咁多 theory 嘅嘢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介紹我哋喺 Laser 入邊會用到嘅一啲 tools 啊，一啲小工具。好啦，咁我攞出嚟先。咁我哋望下入邊係咩嚟先？咁佢就係咧一啲 Laser 嘅唔同嘅頭啦。咁分別咧呢啲頭咧，其實會係有呢個啦 Versa 啦。Versa 頭先講過啦，就係幫客人做一啲 pH 嘅問題啦咁樣嘅。咁pH 嘅問題都大家即係可能都市人都好有嚴重㗎啦。咁所以咧就用呢個頭就可以幫到佢去做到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咁樣。咁另外我哋有 Fat Free 嘅一個頭啦，咁你見佢唔同嘅，咁佢係有一個膠嘅一個托喺度嘅咁樣。咁佢咧主要都係幫客人去做翻一啲collagen 嘅一啲補充啦，或者係一啲可能避寒嘅一啲問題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都有一個叫 piano 嘅頭啦。piano 嘅頭，咁其實你見到piano 嘅頭咧，其實佢主要咧就係幫我哋一啲 muscle 去做翻一啲laser 啦，即係去刺激翻個 muscle 啦，或者可能刺激翻個筋膜嘅一啲損傷咁樣嘅。可能我哋或者可能有啲色素啊咁樣，我哋打走佢咁樣嘅。咁你見到一啲頭啦，上面有唔同嘅字啦，咁其實好簡單，你做開咧就會知道咧，其實唔同嘅字咧就代表唔同嘅頭啦。咁係咯，大家都應該有認識㗎啦，都望到㗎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大家即係可能有暗瘡嘅問題啊，或者可能有血管好顯眼嘅問題啊，或者可能有啲人想一啲 collagen 嘅提升啊，或者可能佢哋 muscle 入邊可能有啲色素啊，咁咧就可以用呢啲唔同嘅頭去幫助到大家去做一啲處理啦。啱啱你明唔明啊？嗰啲肯定明啦，佢全部都講英文。你有冇啲咩係翻譯到出嚟啊？可以俾我抄下。我完全一句都翻譯唔到喎，我完全唔知佢講乜喎。真係完全抄唔切啊！呢個 Miss 講到快到咁樣，跟住有啲型號嘅嘢，佢又即係當咗我哋好似識咁樣進階班咁樣，我哋啲型號啲名完全唔知喎，之後都唔知點樣捱喎。仲有頭先嗰兩支咩嚟？我望都冇望過喎，可唔可以啱人去攞翻嚟睇啊？頭先好似3支喎。3支咩？但係佢又好似走咗喎。算啦。唯有翻屋企，下次問啦。我哋可以翻去揾下啲翻譯嘅，再商討睇下。睇下網上有冇啲咩可以幫到我哋啦。係啦。Angie 老師，咁今日其實叫你嚟咧，咁其實想分享一樣嘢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開學以嚟咧，都未試過成班有一半人唔合格嘅。咁其實發生啲咩問題咧？你其實
我自問就用咗我最大嘅努力去傳授知識俾學生啦。我將我20年嘅經驗同埋知識教晒俾佢哋。咁我自問就盡咗我最大嘅努力㗎，亦都毫無保留㗎啦。會唔會係啲學生自己唔專心咋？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學校咧咁耐以嚟都未試過有咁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其實你中間會加啲測驗俾佢咧，或者係佢哋嘅程度追唔到你咧？嗯。Angie 好耐冇見喎，做咩事啊？好大壓力啊！我好唔開心啊！校長頭先召見我啊！我喺美容界咁多年，係好有經驗㗎啦。我將我啲經驗完全冇保留咁樣去教授啲學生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哋有半班以上唔合格，跟住校長話係我嘅教學出咗問題，就唔係佢哋唔專心喎，我都唔明嘅，我而家好大壓力啊！嗱，Angie 啊，你教班咧會有錄影㗎嘛？嗯不如我哋睇下片，究竟發生啲咩事？係啊，好唔好有錄影啊，俾你睇下。喂，Angie 你睇下，你講咁多英文，咁多專業嘅名詞，佢哋可能唔明喎。因為有一啲學生可能佢哋嘅經驗唔夠，你有冇了解過啊？有啲咁嘅事？係啊，你講咁多 flat fee piano，如果佢哋唔明，基本上佢哋一嚿雲㗎。你有冇諗過佢哋嘅文化差異呢？而且你講得咁快，你又冇了解嗰個學生，究竟你講到呢一度佢哋嘅進度了唔了解，清唔清晰？我又好似真係冇問過佢哋識唔識嘅，我就係將我所識嘅一啲好專業嘅一啲詞語啦，同埋一啲內容啦，一啲知識啦，完全教授俾佢。我淨係企喺我自己嘅角度，又冇企喺佢哋嘅角度嘅。咁依家知道問題喺邊呢？咁你就唔使擔心啦。我應該係要從唔同嘅途徑去令到我知道佢哋識啲乜嘢，唔識啲乜嘢嘅。同埋建議你咁多英文唔同嘅名詞咧，你最好就翻譯翻中文，跟住咧你就俾啲 notes 佢哋翻去參考，咁佢哋慢慢熟習咗，佢就了解咗，知道係做緊啲乜嘢㗎啦。飲個酒先啦。Angie 唔好走住，係啊，我未同你講完啊。頭先我見到你拎咗個頭出嚟咧，你都冇俾學生睇過，佢哋都唔知嗰嚿係乜嘢嚟嘅，你淨係自己喺度講，你要俾佢哋睇下摸下，咁佢哋先知道嗰嚿係乜嘢嚟嘅，點樣去做，係咪啊？你要叫啲學生出嚟睇㗎嘛，記住咯喎。知道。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咧就預備咗一啲中英對照嘅筆記啦。因為呢個激光嘅理論咧，其實有好多咧都係外國引入啦。一啲美容嘅儀器其實都係外國引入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有好多學名啊等等，其實都會係用英文為主。咁我哋加咗中文喺入邊，即係希望方便大家去了解啦，亦都加咗好多圖片喺入邊啦。希望大家知道做完一個激光之後嘅成果係點樣啊，同埋一啲機器嘅一啲相片啊，咁大家可以有多啲嘅了解啦，唔好淨係講理論啊，我哋咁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課堂咧就理論嗰度咧，我哋就講得差唔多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講下喺呢個做激光嘅時候咧，一啲儀器上面，我哋平時會常見到邊幾隻嘅儀器嘅一啲頭啦，咁樣嘅一啲激光頭啦，咁樣係。咁一啲激光頭咧，有啲咧就係攞嚟大家可以傳一傳嚟睇下。咁嗱，我啱啱派俾大家嘅兩個頭咧係有啲唔同嘅。你見有一個咧就好清晰，有個透明嘅蓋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冇嘅。咁有蓋嗰個咧就係攞嚟打筋膜層啦，另外冇蓋嗰個咧就係攞嚟打一啲淺層嘅一啲皮膚咁樣嘅。咁我手上呢個就係兩個嘅中間啦。咁其實所以就係話我哋要多多學習呢個激光嘅一個理論啦，有呢個理論基礎啦，先至會更加去深入了解邊個頭啱啲咩情況去出現。你見上面有個鬆指嘅，大家望下有冇個鬆指喺上面啊？見到。係啦，咁個鬆指越大咧，其實打嘅深度就越深嘅；鬆指越細咧，嗰個深度就越淺嘅。
咁樣。咁頭先都講過好多一啲顏色嘅一啲光波嘅一啲理論啦，咁所以我哋根據啲理論去睇翻呢個數字，咁就好容易清晰知道邊一個係啱邊一種情況去用啦。好，仲有冇同學係未拎起過呢個儀器嘅去睇下嘅？好啦，咁大家麻煩好俾翻儀器我先咁樣。去到課堂嘅最後啦，咁我都希望咧大家咧可以咧掌握到今日所學嘅知識。雖然今日學嘅嘢好多啦，咁但係我都想大家咧真係咧唔好話記得10成啦，記得可能6、7成都好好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有個小測驗嘅，係啦，每個人都要做嘅咁樣。咁好簡單，係選擇題嚟嘅啫。咁做晒10題咧，咁合格咧，咁就可以離開㗎啦。咁如果有問題咧，歡迎就繼續問我啦，留喺呢個課堂喺呢個課室嗰度。咁我都有有30分鐘嘅時間可以俾大家去發問嘅，咁樣係啦。咁但係如果唔合格咧，咁就我哋都大家睇翻啲題目咧，大家有啲咩唔識咁樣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開始做個小測驗啦。哇！好幾多啊！你睇上次乜嘢都冇，係咁一大篇英文喺度。掂都冇得掂啊！今次有一掂，而且佢將嗰啲型號咧解釋得好詳細，將呢個數目越大咧，就個深度越勁。原來係咁嘅。我當時仲係唔係好明咁喎？我哋睇，起碼有圖啦，有比較，起碼有中英文嘛。你睇上次全部英文又冇碌屎，搞咩？係咪先？唉，今次會問我哋明唔明啊？最緊要。係啊，不過你小測好似頭先都係唔合格喎。小測唔合格啫。誒，我睇錯咗，褪一褪，可能褪錯格仔啫。算啦，你都係冇。